除禮品。首先，我想請本會嘅法律顧問廖瑞彪律師先抽出9位幸運兒同埋頒發禮品。請廖律師。其實咧，呢叫做馬咧，嗱，其實我揸住37號喎，咁其實任我噏嘅啫，係咪？如果做馬咁，譬如話你幾多號啊？我真係37號。唔知做馬係嘛？我哋見下佢啊！可以檢驗下，真係37號都叫你唔好抽啲圍啊！9號。我諗歐陽師應該都好慷慨嘅，理論上好慷慨啦，同唔同意啊？理論上好慷慨啦。我哋啲做呢行咧就搞語言藝術㗎嚇，咁你聽話啦、聽音啊嘛，其實佢係一種強迫嚟嘅咧。我其實好唔情願啊我，不過我都係飆出嚟。不過另外方師傅，咁啊作為我今日首次參加我哋純道學會嘅活動咧，我覺得我應該俾大家啲少少嘅見面禮啦。咁我願意捐出500蚊人民幣。主持請保留一次機會俾我，好嘛？唔該曬，劉律師，都係捐出嚟啦，捐出嚟啦。你頭先講咩語言有啲暗示咩強迫嗰啲咩意思？OK。不過我而家停斷咗。OK。我態度好，我另外捐啲啊咁嘅意思啦。係我就係諗緊你第2 part。嘅語言啊，你捐咗500蚊，咁我就諗緊我點咧？我跟下楊律師一樣啦，好唔好啊？不過我唔係用雞啊！我啱啱想講呢件事啊，我捐嘅人民幣而家值錢啲喎，佢捐翻港紙500唔得㗎。據我所聞咧，就香港律師收入係高過中律師喎。唔係啊，我睇啲報紙話啲大陸律師1個月揾100幾萬。唔係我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搞錯咗，佢揾200萬。多謝大家嚇。咁呢一次機會應該係我㗎，我送出呢份係嘛 ？OK， 唔該晒。哇，咁靚 number 嘅28號。哇！靚女。喂，多謝我係嘛？嚟佢先攞到啦嘛。咁我如果唔肯捐出嚟，係咪即係冇佢咯？係咪你要多謝我哋兩個？係咪應該提張相啊？企中間啦，企中間。唔該晒，俾翻你喎。你需唔需要留低教下棟篤笑？好，呢個 number 係25號。25號，送翻自己人。翻畫。又係我哋嗰位。係啊，我想攞翻出嚟抽嘅，因為今日咁高興咧，應該俾多啲機會大家。咁我想攞翻相燈出嚟抽翻。26號。26號邊位？嗱，補充一下，我哋冇做馬嘅。攞埋出嚟，出嚟啦！
係現金獎就唔會攞。75號。係要即係審嘅啫。哦，壞錢啊！呢個冧巴鬼佬唔中意嘅。13。兩個6。咦？做馬香港犯法嘅，我哋唔做呢啲嘢㗎。呢個 number 係62號。係你啊？咁你點啊？你應該點做？好，最後一個 number。我硬係覺得呢啲新加坡朋友應該仲有一個喺我身上睇出嚟嘅，我睇下試下得唔得先啊！方師傅教我啲面皮睇下得唔得先啊！睇有冇機會請到新加坡朋友先？78號。多謝廖瑞嬌。現在請本會國內法律顧問歐仁奕律師抽出9位幸運兒。35號。呢度邊頭？51。講啊，法律67、19、72。咁大家聽多次喎，69、12、27、19、67、43、31、51。我哋影翻張合照啊！多謝歐陽律師。